路 L 你要跟翻佢哋來，你跟翻佢哋啦，佢哋上車啊！路 L 佢哋上車啊！你得，我話俾靜聽，我哋喺邊？佢咁樣就有翻個雪山嘅感覺啊！真係。冇啊，好凍啊！隻手唔整唔到啊！攞咗。我都要啊，俾我。好啊。都。Làm cái gì nữa? Ông lên nổi lên đấy không?係啊。你睇到有人掘咗個窿嚟。其實你踩空可以踩到咁樣喎。喂，擺嗰隻紫色嗰個 CI 落去，係北極熊大嗰個畫面。好啊，你擺。噔噔噔噔噔噔。呢啲先似係雪地啊嘛。頭先嗰啲都唔係。噔噔噔。噔噔噔噔，背光喎，但係。唔得啊，背光有影啊。爭少少。嚟。喂，唔好啊，埋咗我攞唔返佢。哇，埋咗攞唔返。黐線。
你10年之後嚟呢個位攞翻咯。上車個位置接近呢度。照一张吧，那谁，给我照一张吧，照一张这个雪山的。照一个雪山的，买这花枣的。你往前点吧，往前点。好嘞。往这边来点。那谁，佳媛，往前点走，往前走，照人大一点。往这地方站。好嘞。房子、小雪山都照上了吧？哎，往这边来点。好嘞。我行入少少睇下。好啊。但係而家問題阿嫲嗰啲。
頭先有個地方好靚，就叫你過嚟啫，冇嘢啦。嗯哼。上面啲雪咧仲靚咯，真係可以瞓喺個地下玩咁樣嗰種咧。啊睇下，喂啊！喂各位，我同 Andy 同埋阿爸3個直接去我哋嗰即係佢哋全部翻晒車度啦，嘿，得我同你。係啊，你玩夠啊！我知。你想唔想睇下？我唔會。個森林都幾有氣勢。我知啊，你有冇聽過東野圭吾一個沉默的森林啊？就係講日本有一個樹海係專自殺嘅。咁嗰個故事其實唔係講自殺，係講一對少年情侶生咗細路唔知點做，將個細路生咗出嚟就擺咗個盒度，再擺落去個森林裏面。跟住過好多年，嗰對情侶嘅分開咗啦，女嘅做雞，男嘅就另組家庭。咁跟住講查咗好多案，因為有個媽媽好慘嘅，佢個女俾一個變態嘅殺手殺死。嗰個小説主題係講日本咪有殺人犯，即係如果悔改就可以免刑。跟住佢個小説探到殺人犯免刑對殺人犯都冇阻嚇作用嘅，因為一開頭殺咗對夫婦個女，嗰個殺人犯再犯案。然後嗰個老婆咧就變咗做一個心理專家去安慰嗰啲人，咁慢慢佢就認識咗頭先我講嗰 pair 情侶，即係嗰 pair 情侶嘅夫妻線咯。然後最後個故事就講佢哋30年前將個放咗嗰個森林，嗰個森林係當年寫嗰個小説最有人自殺嘅森林。咁但係咧，最後警方判，講嗰個男仔自己係自殺嘅。咁但係最後警方判佢無罪，因為咧我哋擺一個懸疑嘅話，警方喺個森林度揾唔到，嗰個位置又揾唔到嬰兒嘅屍體。咁即係跟住即係留一個後著嘅，究竟嗰嬰兒係俾野狗擔走咗啊，定係有人救咗嗰個嬰兒咧？咁嘅佢哋叫沉默的森林。我一見到呢啲樹海，我又諗起嗰個小説。叫我行過去睇，我7里8十，好容易行過去啫。冇咁嘅心情。依塊地咧，即係似翻係個冬天嘅雪地 feel 咯。但係估唔到咁暖，啲雪都唔會即刻融晒。係咯，暖到夏天咁。年輕人就真係好啦，喺度享